又到我哋 Learning Library 嘅時候啦。我係 Boris，係 FiveStarChart.com 嘅 CEO。今日講呢一個題目咧係相當之嘅 interesting 嘅。咁大家可以喺我哋嘅 Learning Library Advanced Section 咧可以揾到呢一個 video。首先同大家講就係話 Fibonacci ratio 係咩嚟嘅咧？咁好多人唔明白呢一樣嘢㗎。其實當每一樣嘅投資佢係升緊嘅話，或者跌緊嘅話，投資者都想知道就喺邊啲位揾到入市或者離市嘅機會嘅。咁所以呢一entry 嘅地方同埋 exit 嘅地方咧，喺數學上咧，我哋就係用黃金分割咧去揾出佢嗰個入市位。咁其實 Fibonacci ratio 咧係一個家叫 Fibonacci 佢研究出嚟嘅，係利用波動嘅原理發現呢個宇宙入邊好多嘢係有數學上嘅根據嘅。例如宇宙行星佢嘅移動啦，或者海浪嘅移動啦，佢都會跟住一定嘅我哋叫 natural law 係有嗰個數學上即係 ratio 移動嘅。好，我唔嘥大家時間，我哋而家開始我哋今日講嘅題目。喺呢度聲明咧，就係呢個 video 係作為教育用途嘅，請大家唔好用我哋嘅教育嘅分析工具咧作為一個投資決定。你嘅投資係應該係同你嘅投資顧問係查詢嘅。對於投資者嚟講咧，用 Fibonacci ratio 咧係一樣比較困難嘅嘢，因為好多時佢第一佢係冇工具啦，佢唔知點樣畫呢個圖啦。第二個就係話投資者對於阻力support resistance support 呢啲位嘅了解都好少嘅，所以咧今日講嘅嘢係會比較深啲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有做開投資有翻咁多年嘅話，可能咧今日會幫到你係解答好多投資上入市離市一個難題㗎。OK， 我哋先睇一睇一個圖先啦。嗱，呢一個咧係 Morgan Stanley。Morgan Stanley 喺2009年咧經過一個大嘅幅度調整之後咧，跟住咧佢曾經喺2012年咧再探一探佢嘅低位之後咧，跟住就開始升幅㗎啦。咁喺呢一個圖入邊，到底有啲咩嘅Fibonacci ratio 喺入邊可以睇到咧？佢有啲咩嘢我哋可以將佢分析咧？今日其實最主要係講畫圖啊，咁所以我會同大家攞幅圖嚟話俾大家知嘅。我哋睇翻呢一個Morgan Stanley 啦 ，OK。第一個咧，我哋要知道嘅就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跌幅啦。咁其實呢一度咧係有5波嘅跌幅入邊嚟嘅。咁我哋要睇咧，如果我哋將佢拆件嘅話咧 ，Fibonacci ratio 用 Fibonacci 將佢拆件嘅話咧，呢度咧基本上咧大家可以睇到啦，有一個大跌啦，回吐啦，跟住再一個大跌啦，又回吐啦，跟住再一個跌幅啦，跟住呢個好大跌幅啦，咁就結束㗎。咁如果你係用 Fibonacci ratio 畫佢嘅話咧 ，Fibonacci ratio 畫圖嘅方法咧係由最高位呢個高位啦，到呢個低位。即係呢個低位啦。嗱，點解我 pick 呢個位咧？有原因㗎。OK，喺 Fibonacci ratio 入邊咧，我哋最好咧就係用 closing price 咧去計佢嘅幅度。closing price 咧即係話呢個係週圖啦，週圖嘅 closing price， 而唔係當日 test 嘅 low price。咁如果你喺呢一個圖入邊，你畫呢個 Fibonacci ratio 咧，由呢度高位即係59.761咧。跌落嚟跌到47.08咧，佢係啱啱呢個反彈咧回吐咧係回到61.8%，就係54.868咧，佢個反彈就結束啦。咁跟住就繼續跌落去啦。跟住呢個跌落去係好犀利啦。咁大家話啦，如果你知道 Morgan Stanley， 你係知道佢會下跌嘅，但你好可惜咧。你咧見佢喺呢度咁跌咧，你喺呢一度46蚊，你走去買咗佢。咁佢反彈去到54蚊嘅時候，我諗你都已經驚到咧，晨早已經離咗場啦。
原因就因為咧你 short 個位咧賣空個位賣錯咗，咁而令到佢咧就反彈呢啲位你已經蝕咗好多錢啦，咁所以咧你就冇心機 short 佢啦。但係如果係 professional 嘅 trader 咧，佢就會利用咧佢等佢跌完之後反彈翻去61.8% 呢啲位咧，先至去再 short 佢。喺呢啲位 short 佢嘅時候咧，佢就會 capture 到呢一個咁大嘅跌幅，甚至係呢一個咁大嘅跌幅㗎。OK， 咁所以咧黃金分割嚟講 Fibonacci ratio 咧，俾我哋知道嘅就係咩時候你應該係做咩嘢。OK， 嗱，如果佢係一個大跌市入邊嘅時候咧，一個 trend 咧係會維持好長時間嘅。咁你點知道佢呢個喺個頂位開始跌破咧？你首先就要睇佢個 trend line 係咪 violate 咗啦。OK， 如果我哋畫圖嘅話咧，我哋發覺咧佢呢一個成為一個 trend line 嘅，所以我哋可以同時間知道咧就係話，當佢 respect 佢價錢上翻去反彈翻呢度個位嘅時候係61.8，呢度形成一個新嘅 trend line。大家如果可以將佢上邊呢兩個位係拉入去嘅話咧，你會發覺咧，佢係碰到上面嗰兩點嘅，即係碰到上面嗰兩點，跟住啱差唔多呢個位嘅時候咧，就係61.8嘅回吐啦。相反咧，如果佢係上升嘅時候咧，譬如話佢喺呢個位上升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佢喺呢個上升期入邊，佢回吐翻去差唔多38.2% 至到50% 嘅位咧，佢喺呢啲位有反彈嘅。但係可惜佢呢個反彈係失敗啦，因為佢唔能夠突破呢個位咧，咁跟住佢又跌破落嚟啦。咁喺呢個 fail 咗嘅 Fibonacci ratio 反彈入邊咧，我哋知道就係話，佢如果喺呢啲位反彈成功嘅話咧，佢就一路去創新高。但係如果佢喺呢啲位失敗啦，去唔翻高位啦，佢跌翻落嚟咧，即係話叫你離場嘅關係，甚至佢跌破呢啲位嘅話咧，更加唔好啦，咁佢就會創新低啦，即係探翻佢呢個低位啦。如果我哋再睇呢一個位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喺呢一個時候成為一個 higher low 嘅時候。喺呢個 higher low 呢度有個 higher high， 咁呢個喺定義上咧 Morgan Stanley 就產生一個升勢㗎啦。咁大家知道佢喺一個升勢入邊嘅時候，佢創咗 higher high 同 higher low 咧，佢升到呢一度開始跌落嚟，咁大家就要揾翻呢一個50%、38.2。如果佢喺呢啲地方冇 consolidation 咧，大家睇到啦，佢直跌落去冇 consolidation， 跟住去到61.8% 咧。啱係翻呢個 channel 入邊咧，先產生呢個 consolidation 嘅。咁所以呢個位就係一個低位啦。即係當 Fibonacci ratio 佢回吐翻咗去61.8% 嘅位嘅時候咧，通常都係我哋入市嘅機會。唯一係 fail 嘅話咧，就係話如果佢跌超過61.8%，而更加超過78.2% 嘅話，即係話你可能咧呢一個成個跌幅咧就唔係 correction 咁簡單，就係成個 trend 結束嘅情形。OK， 咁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就係當你分析用 Fibonacci ratio 嚟分析嘅價錢升幅同跌幅嘅時候咧，你要知道要明白佢個 channel 有冇俾到你 support， 同埋咧佢跌幅嘅時候有冇將你入市嘅時候你嗰個 rules 即係入市嘅 rules 咧，即係 violate 咗，即係意思就係話本來你買個位應該係 support 位嚟嘅，咁但係呢個 support 位咧，居然佢係唔升而係 violate咗嘅話，咁變咗你嗰個入市位就錯咗啦。所以咧大家見到咧喺呢一個61.8嘅時候咧，佢 consolidate 咗之後咧，跟住 Morgan Stanley 就好大嘅升幅啦，就基本上係由20蚊一路升到去50幾蚊嘅。OK， 咁至於 Fibonacci ratio 仲有啲咩嘅方法去分析市場咧？其實 Fibonacci ratio 咧仲有好多方式分析你個 target， 就係話你喺咩位咧係賣，即係賣你嘅投資啊，同埋佢 Fibonacci ratio 咧佢有冇一定嘅規律喺入邊咧？佢點樣 move 㗎？
咁呢個喺我哋 professional section 嘅時候咧，我就會解釋呢樣嘢啦。